你知唔知啊？中山有個神盤喎，中山每賣10套房咧，就有一套喺呢度，有海景有溫泉，呢度就係錦繡海灣城啊！而且呢排開發商又放大招喎，送全屋家私家電，另外仲可以做低首期啊！而且跟我哋公司成交呢度咧，可以做6萬蚊嘅一個回贈方案喎，一齊上去睇下啦！樓盤目前主售係3個戶型嘅，分別係96方嘅3房單位、116方、134方嘅4房單位啊。好似呢個戶型咧就係4房單位嚟嘅，門口呢度有一個多功能房啊，可以攞嚟做書房、會客室啊，或者係茶室，睇你中意嘅啫。呢個戶型咧南北對流嘅雙露台設計啊，特別係呢個超7米咁闊嘅景觀露台啊，直接同隔籬嘅長輩房係相連噶，視野非常之開闊啊。呢度就算係96方嘅3房單位，佢都係做咗雙露台嘅設計，非常之實用噶，南北通透喎。接落嚟跟住我嘅鏡頭一齊睇下佢呢度嘅小區園林點樣啦。海灣城呢個樓盤咧，無論喺中山定係珠海嚟講，都屬於一個超級大盤啊！因為佢總佔地面積已經去到500幾萬方噶啦，分18期開發。目前我哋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第9期在售嘅一個位置嚟嘅。樓盤主體咧係分別由別墅同埋住宅構成噶，有超過40%都係香港業主嚟噶。呢個小區園林咧可以感受到綠化做得非常之唔錯。另外咧，啲居民設施已經全部配置完成噶啦，而且有好多已經係交付入住嘅狀態。我哋而家喺在售嘅第9期小區門口啊，可以見到兩邊嘅商鋪全部都係開晒業嘅，萬家超市啊，食嘅飲嘅應有盡有，豐富晒你啲生活啊！交通都好方便噶，門口就有公交車站同埋香港直通巴士站，仲有高鐵站嘅珠海北站啊！海灣城認住呢條梯，認住呢紮數，認住回贈6萬蚊，買樓就揾天佑。